終於一次過試晒日星小食嘅3款名物：韭菜餅、芫茜餅同埋咖喱薯仔餅啊！我知佢最近開咗間新分店喺太子，我想試好耐啦，嗰日經開順便嚟試下。佢招牌嗰幾款餅都唔貴啊，20幾蚊就有3個，同埋佢有其他小食嘅。但今次我淨係試佢嗰3款餅。落咗單之後，店員就會俾個牌你喺隔離等。我嗰日大概等咗10分鐘就有得食，即刻趁熱食個招牌韭菜餅先。佢外形係煎到好黃金，咬落去真係好香脆，唰唰聲。咬喺中間啲韭菜餡係超級飽滿爆餡㗎。韭菜味勁香，仲有啲豬肉嘅鮮味。呢個韭菜餅真心正啊，平均8蚊個真係性價比極高啊！跟住輪到呢個芫茜餅啊，外形上同韭菜餅好似，第一咬落去你就知道呢個芫茜餅不得了，嗰陣芫茜味係直撲我的鼻啊！啲芫茜餡濕爆咁滯啊，芫茜控必試。最後試埋呢個咖喱薯仔餅，唔食韭菜同芫茜嘅人士仲有佢，啲咖喱薯仔粒嘅香料味都好濃烈啦，呢個都唔好錯過。嗰日我覺得係好食到要再外賣一盒拎走咯。雖然外賣翻到屋企冇咁熱同脆，但依然係咁美味。下次我會試下買佢嘅生料翻屋企自己煎。